做咩啊你？啊？想嘔啊又？啊！你睇個女人仔就係咁樣，我唔知你做乜大佬。你講我聽做乜？我唔知你做乜喎。你話你晚晚就係咁喎，你做咩啊？P？係個 P 啊，個 P 啊。唔係頭先 P 過啊。我知馬咪就係嗰個 P，佢唔係 P 㗎啦。哦。個 P，let's go，個 P，個 P 啊！嗱，佢個馬馬就係個 P 啊。嗱 P 啊，唔知你做乜？你做咩啊？啊，一陣我唔理你個題我咁鬼惡㗎，做咩？做咩？你諗清楚，你講俾佢聽嗱，試咗唔係你食就食咗啦，啊，所有 snack 你食晒㗎啦，冇留你㗎，做咩啊？你話我你晚晚係咁，我真係識鳩唔到你想做乜？你想做咩？咁樣？你做咩啫？你話你咩啫？冇嘢食啦，梗係。唔係啦，佢食晒就知道你食咩啦。你睇到佢肚脹到。做咩啊？你話我聽做乜先得㗎？你晚晚係咁㗎嘛，一到呢個時候。我唔理佢啊，煩我㗎。我唔理佢睇佢點。咩先得啊？你想講乜啊？我唔識你嘅狗語喎。你話做乜啊？幫你做阿小係嘛？佢有咁樣發惡㗎啦。